依家排緊隊等我呢個個人號碼卡啊，嚟到要帶咩啊？帶護照、帶在留卡，跟住仲有2個 number，而家等緊。一陣等完再睇下有啲咩可以報告下先。好啦，咁啱啱就嗌名啦，咁而家咧就要等另外一個窗口嗰度嗌 number，要喺5號嗰度攞嘅。咁咧就要記得自己嘅密碼啦，跟住同埋一組係幾多啊？唔知好似8定12個位以上，6個位以上嘅號碼，跟住下面呢度咧就4位數字，就另外有3個用途嘅。咁而家就填埋啲資料等下 number。好啊，再嚟點解要整呢個買 number 卡咧？就係因為如果當禮拜6日嘅時候，區域所唔開門嘅時候咧，一樣都可以用到呢個服務嘅。咁喺邊度整咧？就喺屋企樓下嗰間便利店就得噶啦。咁佢有啲咩功能整得到咧？就可能住民票啊，你印鑑登錄書啊，或者你要呢啲其他我唔知咩嚟啦，但係總之佢就有啦咁樣，可以俾你喺便利店嗰度整嘅。仲有乜嘢咧？咁呢度就係介紹你嗰個，當你要去便利店嗰時，去點樣去操作，喺嗰個影印機裏面點樣印嗰個你需要嘅文件出嚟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可以俾你睇到自己嘅系統登入咗裏面咧，咁你就可以睇到，譬如你要用買藥啊咁樣，咁佢就可以喺入邊嗰度俾你睇得到啦。咁母子就唔關我自住啦。小朋友嘅手續啊，或者要申請啲可能保育設施嘅話，咁就搬屋嗰啲又係可以喺度搞到啦咁樣。跟住後面呢個咧就係整保險證，咁佢哋咧如果你冇帶嗰個國民保險嗰張嘢咧，咁你一樣都可以用呢張卡去代替嗰個保險證嘅，同埋就係可以當車牌咁樣用啦。雖然你都係要攞車牌嘅，但係佢可以一體化到去影得到咯，就唔使攞咁多張卡。係啦，咁啊，但係最好如果要揸車嘅話，通常佢呢度都係話要攞嗰個車牌係要必須要有嘅，就唔係話因為有咗呢張卡就唔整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假設間冇帶緊急用，應該都可能 OK 啦。我諗佢嘅意思係，如果唔係都唔需要合併啦咁樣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點解就要整呢個個人號碼卡？